咁呢個咧大概就係我哋8點鐘起身嘅時候咧，咁就我就見到好靚咁就影啦。跟住玲玲咧嗰刻咧就係要去浸溫泉啊嘛，佢就覺得個富士山唔會走噶嘛，個富士山會喺度噶嘛，咁我咪晏啲先影咯。結果咧晏啲咧已經變成咁樣啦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呢個係我哋大概10點半 check out 嘅時候呢，望嘅景色係同一個方向嚟嘅。呢個係8點鐘呢，就咁大座山咁靚，呢個呢係10點鐘已經乜撚嘢都睇唔到。跟住我嗰時諗住求其影一影嘅啫嘛，都冇諗過原來陣間就會乜都睇唔到。所以呢，佢屌啊，嗰個富士山咁靚，你做乜冇行出露台影個靚嘅大㗎？我點知陣間就會冇啫？座山真係唔見咗，勁戇鳩，跟住玲玲就冇影到，就係淨係呢一日，即係歐叻嗰陣時影咗啦，同埋得我呢張，我有呢張又 send 出 group 咯，所有人都淨係得呢張相，而家第2日。